我知道你咧就琴晚先至喺南京翻落嚟，咁啊對南京呢個城市咧，我有我好美好嘅回憶嘅，因為開放改革嗰時咧，我嘅第一桶金就喺南京揾翻嚟嘅。你話你住喺新街口，係啊，新街咁口我嗰時咧就同新街口新街口百貨公司同埋人民商場喺金陵飯店對住嗰度，就係最大嘅百貨。佢依家都上咗市噶啦，改咗噶啦，新街口。咁啊，南京好值得去嘅，係民國時候嘅首首都。係啊，咁啊，中山陵啊、美齡宮啊嗰啲，同埋嗰個古統書，佢嗰條民國街咧就仲發覺唔同。點解會仲發覺唔同咧？阿蔣委員長就追求宋美齡，咁啊為咗表達佢對佢嘅愛情，所以喺法國引入嗰隻梧桐樹。依家嗰度都好靚嘅，一棟棟嗰啲獨立屋啊嚇，Raymond嚇，咁啊都 OK 嘅。咁我哋最後咧喺南京，我幾廿年都有一路有做嘅，幾十年喺疫情前，我哋咧就喺金陵飯店就開咗個藝術廊，喺飯店入邊叫做徐悲鴻藝術空間。咁啊，金陵飯店行出去隔離嗰度咧，就係郵儲銀行。郵儲銀行咧，我第一台黃金售賣機就喺嗰度啦。金陵飯店隔離嘅郵儲銀行，我都有經過嗰度啊！我遲啲有啲視頻都可以擺上去俾大家睇下。金陵 Hotel 係啊，佢有個旋轉餐廳，咁啊最好食嗰啲咩咧？就係我最中意一去到南京咧，就食嗰個鹽水鴨，搞到我一話好食啫。我南京啲朋友年年都寄嚟香港俾我，寄到我不要有再禮盒裝㗎，而家有禮盒裝，我就叫佢哋不要再寄啦。我話咁啊，同唔係好貴埋嗰啲嘅啫喎，啲禮盒裝都唔係好貴，唔係個百幾廿蚊嘅嘅咋，咋，幾廿蚊嘅，幾廿蚊嘅咋。係啊，哦，佢哋寄俾我，因為我有個朋友阿 Raymond 啊，就喺嗰條古董街嗰度賣古董街啊，就賣嗰啲舊書嘅。佢收藏啊舊書。咁我嗰時咧，我一個去北京，我就好中意潘家園。咁咪買眼鏡喎，而家去過日子咪嘈啲聽我講。配眼鏡同埋賣古董咯，兩樣嘢嘅。咁啊，古董我去嗰度買咩咧？線骨。咩叫線骨咧？我哋嗰啲紙線啊，有嗰啲竹編嗰啲線骨噶嘛。咁啊線骨咧，咁啊係清朝時候嘅，依家冇噶啦。我買咗好多翻嚟，我踎喺嗰度揀咗百幾把翻嚟，咁啊翻到嚟揾嗰啲有啲朋友啊，咁啊叫啲名畫家啊、名書法家啊，就叫佢你寫啦，我整把線啦，送俾人哋啦咁。我哋要嚟做，即係我要嚟送禮啊！即係你啲人咧，你可能去買個名牌嘅嘢，你好多人都會有，係咪？但係好似呢啲咁嘅古老嘅嘢冇㗎。我送俾阿詹培忠係咩咧？中國第一張股票。呢個你講過係啊，全中國第一張股票。粵漢鐵路，我第一張股票，我送俾阿發哥嗰啲咧，就係清朝嘅沙紙契。清朝嘅沙紙契係咩？地契。我潘家園揀嘅，即係沙紙咁啊，揀咗自己翻嚟，揾人裱好晒佢，咪送俾佢哋咯。有田有地啊嘛，所以南京嗰度咧，我真係好中意嘅。佢個天氣咧，佢有 not so cold not so hot，同埋毛澤東個詩詞咩中山起蒼黃啊嘛，白馬紅絲過大江。嗰就係因為嗰時打到去長江，李宗仁個部隊去追殺解放軍啊嘛。咁啊，佢哋喺嗰啲飛機喺上面炸到咧，成條血染長江，啲血啊流晒。咁啊，所以咧，中山風雨起蒼黃，毛澤東寫嘅呢首詩，白馬紅絲過大江，即係嗰種慘法好慘啊！即係大家都係中國人，咁佢翻去同蔣經國、蔣介石講：喂，真唔掂喎，死咁多人。咁蔣介石冇出聲，撤軍撤出走台灣啦。即係
佢係用嗰啲竹筏啊，嗰啲筏啊衝過去。當時斯大林咧就講話打到長江為界，長江以北共產黨，長江以南就共產黨。咁啊，毛澤東國民黨，國民黨係啊。咁啊，而家都係共產黨。你冇講錯啊！同埋頭先你講長江嗰度，我又聽咗個教授講南京長江大橋建築嘅故事。係啊，講聽下。哇！呢個真係好宏偉㗎，呢個故事嘅歷史故事。慘，真係慘。點解咧？嗰陣時就係蘇聯援助中國嗰啲工程師啊，嗰啲全部撤走晒，要自己搞。嗰時60幾年，咁有機會我分開講一講啦。63啦，你講下長分。有機會我再分開講，因為我拍咗條片嘅，由南邊就坐車去到南京長江大橋嘅北邊。咁南京長江大橋咧就係鐵路同埋公路兩用嘅大橋嚟嘅。咁上面咧就行車，仲可以行人添嘅喎。咁有咩特色咧？佢嗰啲燈咧就係玉蘭花咁嘅造型嘅，全部嗰啲街燈都係。咁啊，仲有就係有三面紅旗啦，同埋有工農兵，即係嘅雕像，呢幾樣嘢都好出名嘅。咁早2年先至重新修復過，因為條橋都夠啦。佢早2年修復嘛。係啊，咁蘇聯撤走晒啲專家自己搞，其實當中又有好多即係好慘嘅古仔。有機會又再同大家講下。譬如咧，講一個啦，少少啦提示。蘇聯撤走晒嗰啲專家嘅時候咧，自己唔識噶嘛，唔係好識點做第一條咁長嘅橋喎。當然而家中國做橋好犀利啦，中國而家做橋講到一個跨度係，譬如一條懸索橋啊，即係 suspension bridge 嗰個跨度係可以去到2000幾3000米嘅。咁而你去翻呢個南京長江大橋第一條橋，第一條呢個鐵路同埋公路兩用，再加埋行人都喺上面行嘅橋，咁就睇到好艱辛嘅歷程咯。成件事係專家撤走晒，靠自己摸索，好多嘢好複雜㗎喎。點解話好複雜咧？因為你又有鐵路，又有公路，咁你兩樣嘢就一齊嘅時候咧，佢夾埋嗰個力咧就好犀利嘅。咁夾埋嗰個力好犀利嘅時候，咁點計啲數咧？點樣設計？譬如嗰啲枕木啊，嗰啲唔知嘅喎，嗰陣時嗰時咧，蘇聯咧對中國都係刻薄㗎啦。講真嗰句，喺我嘅印象中咧，嗰時話要還債，咁又加上嗰個大饑荒，中國啊，哇生啲雞蛋啊都要去還俾蘇聯嘅。大過某一個 size 添喎，細個嗰啲就咁跌落地下喎。係啊，個圈即係嗰啲梨又係，即係好多古仔。喺廣州嗰啲好慘嘅，食一開始仲有馬屎鹽俾你摘下嗰啲野粒嗰啲咧，哇！跟住連嗰啲樹皮都冇埋，所以呢啲歷史點講咧？翻篇㗎啦，過去㗎啦，冇得講。有個教授就係因為見到即係呢條大橋即係興建嘅古仔，先投身呢個即係路橋修補嘅行業。即係做呢個咩修橋補路冇屍骸嘅工作。佢呢啲咧，佢個建築力學又要讀嘅，所以東北對嗰個建築已經好大嘅貢獻，因為佢個哈爾濱理工嗰度培養多啲工程人員出嚟啊嘛。同埋我話東北啲人點解叻咧？佢半年凍啊嘛，佢咪讀書啊。嗱，你舉例好講一樣嘢啫。丹麥、北歐啦嚇幾個國家，佢哋嗰啲童話故事啊咩故事寫得特別好嘅喎。
因為幻想啊嘛。唔係，因為凍啊，凍佢咪喺屋企寫啦。所以而家家私啊咩都係北歐嗰邊嚟噶嘛，佢咪喺屋企設計咯。你零下幾日度，你點走出去啫？全部都係雪，咁啊你不如喺屋企啦。所以東北嗰啲人佢肯學，咁啊佢都有佢嘅工業基礎，咁啊真嘅。但係南京省府嚟㗎嗬，省會啊，係啊，佢嗰條河。但係好多人都唔知南京係江蘇省會喎。點解咧？因為江蘇好多城市發展程度其實唔會差過南京咯。哦，咁啊係，無錫啊嗰啲都好犀利嘅。即係你嗰個機場，譬如你去機場咁先算啦。其實祿口機場咧，亦都係去無錫嘅機場嚟㗎嘛。咁同埋其實你講江蘇地方，其實有啲人就諗起上海添，係嘛？南京好似好近嘅，依家啲人坐高鐵去㗎。係啊。同埋南京嗰啲食物咧，即係江蘇啊、江浙一帶咧，我哋廣東人都接受得到。佢帶甜，但係佢唔辣啊嘛。你東北啊、四川嗰啲辣嗰頭，廣東人食唔掂啊，係嘛？係。所以佢飲食佢 OK 嘅，佢都係屬於上海菜嗰類咯，淮河菜。不過而家好奇怪，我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其實喺國內咧，好多人都係食麻辣啊，變咗，即係其實係廣東嘅味失陷嘅啫，我覺得係，即係好多地方佢哋嗰啲廚師咧煮嘢落好 Q 多辣椒，可能即係本地人就唔做廚啦，咁咧就請啲外省人嚟做廚啦，咁啲外省人咩都放一大堆辣椒啊，一大堆嗰啲花椒落去，咁而家全中國都食川菜㗎啦，好快我覺得，係未即係未淪陷就係得廣東省嘅就好似係。其實我疫情之前去北京咧，啲人帶我去食飯咧，佢哋食嗰啲咩烤魚啊，已經係麻辣味㗎啦，跟住就去食嗰啲麻辣鴨頭啊嗰啲咁嘅嘢。哎呀，我真係覺得佢哋食嗰啲鴨頸鴨頭，我唔食嘅，我好怕嘅呢樣。係而家好興嘅喎，喺南京都興啊。鴨脖子嘛，佢哋。係啊。係嘛？係啊，呢個地方係幾得意嘅。但係啲淮揚菜咧，我最中意食佢嗰啲叫做咩啊？煙酸魚乾嗰啲咧，即係上海菜嗰隻煙酸魚。分魚啊，馬蘭頭啊，炒馬蘭頭、馬蘭頭、豆腐乾絲。其實佢嗰啲菜都好多好食嘅。我哋仲話去食嗰個咩㗎？琴晚本來就話食嗰個雲吞雞㗎，點知道去食咗泰國菜？諗下食泰國菜添喎，咁走去食泰國菜，所以食係最開心嘅。咁我哋依家同阿 Raymond，我哋相見喺深圳呢個藥蘭祠，就係食素嘅。係啊，係嘛？我哋開會開到成2點幾啦，一睇個表，哇！原來2點幾啦，咋諗走過嚟呢度食，但係人哋收工啦，我哋叫呢度個餐廳同我哋準備好晒啲菜冚住先，我哋嚟到3點幾，依家食完咁啊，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好耐冇做直播，咁就錄少少嘢啦，講下啲開心嘅嘢，又唔係得我同阿黎生姐喺度，仲有輕鬆嘅嘢，仲有即係我哋團隊其他人都喺度嘅。我哋食埋晚黑餐啊嘛，因為我哋食飯咧，大家即係相見啦，咁又講下啲八卦嘢啦，講下啲笑話啦，咁啊開心下。今次咧，我仲睇到一樣嘢，我都覺得幾有趣，但係同時咧，亦都即係覺得對即係香港呢個地方好失望啊！咁啊，我就喺南京嘅某一個地方咧，就見到一個公示嘅壁報板。咁我遲啲會貼上嚟俾大家睇下。咁個公示嘅壁報板咧就寫住遵守江蘇省消防條例，保障消防安全咁樣嘅。江蘇省消防條例自2023年5月1日正式施行。
啊，點解話失望？咁大家都知道發生咩事啦，喺香港係咪啊？